我哋邀請你做今次 Still Life 呢個作品嘅時候咧，你第一個諗到嘅物件或者係個畫面係啲乜嘢？我就會諗起一啲狀態咯。繪畫其實係某一瞬間我 capture 咗，跟住我就畫佢出嚟。譬如我今次嘅創作咧，要加物件咧，好似多咗一種敘事。好似今次咧都會見到將一啲好似好細小喺你一個比較宏大嘅一個景深入邊啦。咁其實構圖上有啲咩嘅考慮？好似呢張咁啦，咁佢係得一個物件咁嘅狀態啦，係一個琴譜架擺去至中啦。咁雖然佢好細嘅 size 啦，但係我都想佢係好似見小之大咁樣，佢都係一個重點，亦都代表呢啲係人嘅一啲活動啦。咁呢個琴譜架就有一種故事嘅延伸，啱啱演奏完離開，或者係佢之後會翻嚟對住呢個宏大景演奏佢嘅音樂啦。technique 上咧，其實一個好特別嘅 texture 啦，會係有啲裂痕咧，其實係咁樣去做到出嚟。首先我喺個底嗰度分配下啲位置，擺啲裂紋章，咁乾完之後咧，佢就會龜裂啦。跟住繼續做 layering，有一啲顏料咧就 trap 咗喺啲裂紋嗰度，咁好多層啦。咁跟住我就一次過噴水咁捽。我點樣去再做一啲其他嘅 mark making，可以大家即係有多啲唔同嘅節奏。我就即係拆咗出嚟嘅時候就會睇到，即係可能嗰啲邊緣就會好利啊，又或者會蒙啊。雖然我都有經驗一層層係點樣做啦，其實都有好多唔係我預期嘅一啲痕跡嘅。跟住我要 respond 佢嘅時候，我亦都會將負形空間即係背景冚咗啲顏色，變咗正形空間，即係正負空間。我成日都喺度玩，我覺得近期嘅作品就係呢一個創作方向。咁我哋就留翻俾觀眾嚟到現場咧，再自己喺度尋找你嗰啲小物件啦，俾觀眾自己去想像自己嘅故事出嚟啦。